兄弟，我今日嚟到大帽山郊野公園，我唔係搭車嚟嘅，我唔係行上嚟嘅，其實我係坐車上嚟嘅吓。我有啲兄弟車我上嚟呢度，咁佢話呢度啲風景都好靚，咁佢哋咧就專玩攝影嘅，咁但係我自己咧就係航拍居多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係 crossover， 又影相又航拍，好似話行呢度，我等下佢哋睇下佢哋紮好個馬先，唔係講笑啊！呢碌咁嘅嘢，喂，成10幾磅喎，有冇啊？冇10幾磅，你揸翻住啊！我驚啊鬆手啊，真係。因為今日我着咗對 Hoka 出嚟，但係呢對咁嘅垃圾，屌！我後尾轉咗 ASICS 啊嘛，我同各位兄弟講過 ，ASICS 就好好多，舒服啲，同埋抓着力好啲。我見今日咧，因為其實揸車上嚟咧，咁就應該唔使行咁多山路。喂，要介紹下喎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荃灣。荃灣啊？嗰度。要嗰條橋咧，再高嗰度咧，就係如心廣場。呢度啱我哋啦。再遠嗰度咧就係去。哦，即係荃灣，中環。嗱，最尾呢度坪洲咯。坪洲。我去過坪洲。要喜靈洲。喜靈洲唔係話成日都有得去噶嘛，係嘛？要申請啊定點？交椅洲，而家開始未啊？交椅洲開始未？開乜似開始？停咗喺度，一路睇下下邊係啲咩先。嗱，頭先嗰位兄弟佢話對出就係荃灣啦。咁啊，因為如果你話要飛到出去荃灣咧，就冇可能噶啦，因為太遠啦。自己都睇唔住架飛機啦吓，咁而家就望一望山腰啦。今日有啲風啊，但係就太陽唔係好曬。咁我而家咧飛咗出去冇幾耐啦，大概剩翻93% 啊，93%嘅電啊。衛星有30粒，遙控都係 OK 嘅。而家用普通檔啊，用咗一個 ND16嘅濾鏡，ND16嘅濾鏡。其實如果 DJI 佢本身有 ND8個濾鏡咧，咁就會好啲，因為今日咧就霧比較大，真係大霧山啊，真正一大霧山。嗱，其實而家高度咧大概維持住50米高啦，我就飛落少少，希望佢唔好斷線啦。我就將個鏡頭咧拉翻低少少。反而山腰呢啲地方有少少景睇下咯，因為始終喺山上邊咧放架飛機出去咧，其實個景都係咪都係樹啊草嗰啲咯嗱，望一望個市景吓。荃灣市景啊！我見到有啲電纜喎，有啲電纜，又唔可以飛得太低，咪真係框到。咪所謂避障功能，其實對於啲電線啊、電纜嗰啲，其實都唔係咁容易避開嘅。你話而家新嗰架 Air3S 咧，唔知佢嗰個咩激光啊、雷達啊，避唔避到電線咧？冇乜雀，我聽到有啲聲喎，咩聲啊？雀聲啊？雀聲。咁手機啊，我手機引佢。引。哦。
就飛落少少。嗱，都要留意翻個電量啊，剩翻70%啊，剩翻70%嘅電量。你話我講嘢會唔會嚇走啲雀㗎？唔會，你都冇雀咁樣咯。唔係，你都係靠嗰啲聲嚟引佢哋啊嘛。但係如果我講埋嘢，會唔會？呢個算唔算鳥語花香？喂，而家見到呢條橋係咩橋啊？我要睇翻嗰個，咦，可能太過，連嗰個觀景台嗰個地圖都冇顯示。喂，嗰度有條橋喎，右邊嗰度，你見唔見到我呢度？你見唔見到我呢度？喂，你邊度啊？嗰個嘢呢個右邊咯。哦。呢啲係咩啊？丁九啊？係啊，冇啊，喺嗰邊啊。係嘛？係啊，丁九啊。係啊，即係青衣啊，青馬嗰度，青馬嗰度。越睇越啲電啊，剩翻63% 啊，剩翻63%。即係如果我睇翻個圖，如果出少少嘅話，就可以去到維多利亞港噶咯。但係嗰度咁飛啊，冇計啦。啊！你試下拎上手，好輕。即係如果同你嗰啲大炮，我呢個仲重啊！咁咪咯。但係佢斬下係咩意思啊？佢個角頭上面嗰個頭底下。哦，即係佢話俾你聽啊。嚇！但係如果你走到上面，下邊又做唔到啦。嗯。好朦。哇！但係佢嗰支好似誇啲喎，係嘛？佢 zoom 到好遠。你睇我個機仔可以 zoom 到幾遠？哇！我都可以 zoom 到去嗰個，你話如心大廈嗰個頂嗰度，但係影咗出嚟肯定好朦噶啦。一定朦咯。係啊。朦查查。你個航廈可唔可以去到嗰度啊？未先，嗰度係邊度嚟先？元朗。唔係跑道，跑道嗰度係乜嘢跑道嚟㗎？軍營咯。軍營唔得，軍營唔得，佢禁咗㗎。就算你飛到過去，佢都會阻住你嘅飛機。哦。係啊，飛唔到嘅。遠睇咯。唔係我順便望一望嗰個航拍地圖先。費事啊！咪而家拉咗我弊，見唔見到啊？你而家見唔見到？見到，都仲勉強見到啊！喺右邊，右邊冇啊！其實都好遠啊，影唔到乜滯。其實你睇下，
喺呢度，太蒙。我就算一路咁飛出去，一路扯出去都唔得啊！其實影唔到，咩冇嘢嘅。睇下 zoom 佢可以俾我 zoom 到幾遠？呢啲機仔咧，就算有得 zoom 到啦，唔靚咯。反而我部喺加拿大大少少嗰部機就會靚啲嚇，但係呢部機仔冇嘅玩嘅啫。哦，係。咦係喎，嗰度有隻雀喎，蝴蝶嚟嘅。好嘅，譬如呢個石崗軍營，嗱我已經 zoom 咗2成咯，我唔知我架飛機仔可以 zoom 到幾多成。掹翻嚟傾咗樹咯我。你唔驚車，我驚車。冇真係嘥咗啊！嗱，佢話佢有強風警告啦，嗱，飛機遭遇強風，咁通常都要翻嚟噶啦，都要翻嚟噶啦，冇噶啦。喺邊？喺右手邊，右手邊。睇唔到。霧啊，大霧啊，真係大霧山。咁啊冇計啦，影咗幾幅相，咁啊飛咗架飛機去軍營旁邊少少啦，希望唔，因為我查個地圖咧，應該就唔係掂到禁區嘅，掂唔到噶。咁呢度我哋沿路落翻去啦。佢可能影2個影4個啦，上門啦。中間嗱，頭先咧就去過大帽山航拍，咁就嚟咗屯門嘅海灣餐廳，叫歇一陣腳嚇，咁啊食少少嘢先。咁之後咧就睇下會唔會再有其他計劃啊，再有其他航拍嘅活動啦。咁好啦，嗱講到呢度先嚇，中意我呢啲航拍片嘅話咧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喎。咁如果唔中意我呢啲片嚇，唔中意航拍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手家啦。